炒復盤嘅時間啊，今日6月26號啊，短炒黃金睇下我哋今日又做咗啲咩 trade 先。今日咧就大概7點50分啦，就懶人指標就出咗黃燈呢一個信號，亦都下邊都出咗見底信號啦。咁我哋呢個時間，我哋跟住懶人指標嘅策略方法，我哋就 set 咗個盤喺度買入。咁我哋咧要識得玩一個遊戲嘅時候，一定要有一個即係 work 嘅策略、work 嘅方法跟住嚟玩。咁我哋喺一啲我哋認為重要嘅位置就 set 咗我哋嘅 stop loss 啦、stop loss 同 TP 啦，大概就係咁樣，大概就係呢啲咁嘅位置啦。係啦，3334度啦，好似係3334度入啦，類似係咁啦。係啦，咁我哋就睇下佢後續就如何。咁我哋都注意到嘅8點半咧就有呢個 GDP 同埋初請嘅數據。咁我哋睇下佢數據會唔會影響咗懶人指標個準確性先。係啦，咁買咗呢一下咧，我哋因為係 set 定個 TP 就攞到最盡嗰個位就已經食咗啦，3334喺公佈數據之前8點25分咧就已經食咗糊啦。咁今日咧就順利啦，就賺到1500蚊，係啦。咁只要有方法、有策略、有紀律跟住嚟玩嘅話咧，咁其實每日喺黃金度穩定獲利咧，其實唔係好困難嘅啫。咁下條片再同大家見，拜拜。